有一日喺森林入邊有一隻好肚餓嘅老虎，佢餓到個肚已經咕嚕咕嚕咁叫，然之後好大聲咁樣，有邊度有嘢食啊？唔好食我啊！怕乜嘢啊？跟住隻狐狸諗咗一陣，靈機一觸就答啦：老虎大人，你係唔可以食我噶。怕乜嘢？因為我係萬獸之王。你點可以證明你先係萬獸之王？咁你就喺森林同我行一趟，睇下啲小動物會唔會因為我嘅出現而荒漠而逃。好啊，好啊。之後佢哋就入咗去森林，去證實呢個係咪真嘅。喺森林嘅深處，原來好多動物都喺度嬉戲玩耍，佢哋非常之開心，但係佢哋唔知道危險即將來臨。老虎大人，你跟住我睇下我嘅威力啦！你哋有冇聽到啊？我聽到啦，你聽到啊？係咪老虎啊？好似係啊！咁我哋快啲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返屋企啦！呢個時候，所有動物見到狐狸後邊嘅老虎都嚇到四周圍逃離。老虎竟然信以為真，佢對狐狸話啦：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食你噶。餓到最後，老虎竟然將成個萬獸之王嘅皇冠俾咗呢隻狐狸。哈哈，我先係萬獸之王。老虎突然間跑咗去狐狸嘅後面，諗住撲埋去。狐狸嚇到即刻瞓低咗。然之後老虎同狐狸講：狐狸，你唔係真係諗住我會信你啊嘛？我先係萬獸之王啊！動物們出嚟啦！之後動物們都喺樹林度跑咗出嚟。哈哈，狐狸你終於俾我哋呃到啦！然之後狐狸就話啦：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嘅？原來成件事都係老虎同動物一齊諗住教訓呢隻狐狸嘅。之後狐狸終於認錯，同佢哋講話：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我以後唔會再講大話啦。所有嘅動物都原諒咗狐狸。最後佢哋無分彼此咁樣喺個森林入邊快樂開心咁生活落去。